我好愛呢個城市。除咗我哋有好好嘅教育、好好嘅醫療同埋一個好美麗嘅城市咧，係因為香港係一個亞洲好乾淨嘅地方。我哋行出街咧，總會見到地下好乾淨，亦都唔會有垃圾。咁全賴咩人咧？全賴在座你哋咁多位嘅清潔工人，你就係我哋香港可以保持一個咁靚面貌嘅一個大功臣。如果冇咗你哋咧，我哋嘅居住環境就冇咁理想啦。尤其是香港，無論啟德又好，又或者無論係港島都好，你哋嘅存在就係默默為我哋呢個城市帶嚟乾淨嘅一面。但係你哋呢個工作一啲都唔容易喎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哋嘅工作好多時咧要面對好多好污糟嘅嘢啦，可能要執垃圾，甚至有啲人可能有啲香口膠啊、倒瀉咗嘅嘢飲啊，甚至啲嘢食完嗰啲外賣盒咧跌咗落地下，我哋都唔想掂到，你哋都要幫我哋去清潔，所以咧乾淨度有時就會影響咗你哋。咁成日到晚都接觸到咁多垃圾嘅話，會唔會影響咗你哋翻到屋企嘅心情咧？可能都會有。所以我今日咧作為一個代理啦，我好想帶一樣好啱你嘅產品係俾你哋，就係乜嘢咧？就正正就係鮮花。咁呢個鮮花咧，我哋係一年四季都有唔同嘅花啦。例如我哋喺春天嘅時候，我哋會準備一啲櫻花切咗落嚟，幫你包裝好。但喺邊度咧？就係擺你哋工作嘅工作室裏面啦。每次咧你出去打掃啦，翻到嚟嘅時候見到咁靚嘅鮮花，第一心情都會好啲啦。第二，鮮花有香味，可以掩蓋咗一啲你垃圾嘅味道。我相信咧，咁就令到你心情好啲嘅。正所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涼風，冬有雪。若無凡事掛心愁，才是人間好時節。有一個好嘅環境，可以令你哋冇咁多憂慮，我相信就係一個好好嘅產品啦。今日咧訂購一年，每一年四季唔同嘅鮮花送到你嘅工作室咧，都只不過係150蚊一個月嘅啫。今日就為你同埋你嘅工作團隊帶嚟一個好嘅環境啦。希望你哋嘅生活同鮮花一樣璀璨美麗。多謝。